Hello，你好，我係 Toby 嚇。今日想講下呢個 String Art 啦嚇。咁喺2016年咧就有呢位仁兄咧去諗出嚟嘅，去搞嘅嚇。咁佢本身係一個 media artist 啦，同埋一個 engineer 啦。咁佢就想用電腦嘅方法啦，去寫個 algorithm 啦，點樣去計算到用一條繩啦嚇，咁可以穿起織出一個 pattern 啦，幅畫啊，一個 pattern 啊，點都好啦嚇。就係講下佢點做嘅嚇。咁咧我就用 AI 咧，就 base 佢大概講嘅原理咧，就叫 AI 幫我寫翻個 program 出嚟啦，去做呢樣嘢啦嚇。咁就同埋我想講下當然基本嘅原理啦，同埋比較下用唔同幾多口針啦嚇，幾多條線嘅線段啦嚇嘅效果啦，同埋乜嘢相比較適合啲啦嚇。同埋如果個圈係個框呢個架唔係一個圓形嘅分佈啦，係個正方形啊、長方形啊，咁會點咧嚇？大概講下呢幾樣嘢啦嚇。其實佢講嘅 algorithm 就好簡單啫，話咩 greedy algorithm 啦嚇。就攞最黑嗰部分啦，揾到最黑 pixel 嗰部分啦，就穿起佢啦嚇。實際當然唔係咁簡單啦嚇。但係都唔複雜嘅嚇。睇下點搞啦，搞啲乜出嚟啦嚇。先解釋下啦，點樣做㗎啦嚇。譬如我要畫呢個邊呢度鋪呢個咁嘅 pattern 啦。呢個 pattern 我揀呢個因為好明顯一黑一白啦嚇。呢段曲就係 AI 寫出嚟嘅嚇，一兩萬字嘢好少嘅啫嚇。俾張圖佢啦，你跌翻幾多口釘啦嚇，跟住同埋幾多條線啦，你要畫啦嚇。呢個線其實係線段，一條線可以頭尾咁乜尾咁駁晒佢，其實實際可以一條線過嘅，但係幾條線段啦嚇。你要停啦嚇。呢個 delay 幾多秒就係個 animation 嚟嘅啫嚇。呢個 live weight 50咧就其實係俾你填我陣間再解釋啦嚇。先行咗去先啦嚇。你會見到啦，佢咁樣就開始做啦嚇。我哋譬如一入去嘅時候，我叫佢有180口釘啦嚇。佢就random 某一口釘開始嘅啫，其實但係唔緊要嘅。譬如 random 呢啲口釘開始，佢就數睇下呢條線咧拖去另外嗰179口釘邊一口釘咧，就拖到最多嘅 pixel 咧係黑色嘅嚇，或者個黑色個 pixel 嗰個數值咧係最大啦嚇。佢咪係咁樣拖落去咯嚇。你見到呢啲位啊、呢啲位啊，同埋呢兩隻手啊係最長嘅同埋最黑噶嘛嚇，所以佢咪嚟嚟去去走嚟走去呢幾個位咯嚇。中間呢啲位就因為你冇辦法啦，你呢度拖過嚟咁咪一定會揩到呢啲其實白色嘅位啦嚇。但係人腦咧去判斷一幅畫咧係疏密啦，譬如呢啲線咧比較疏咧，你要感覺上係一個灰色啦，做得底色啦嚇。真係好密嘅重複咁咧，你咪真係見翻勾翻個 pattern 咯，外形出嚟咯嚇。所以係做到嘅嚇，同埋好有效嘅，好快嘅嚇。因為你始終你釘唔多噶嘛嚇，你百幾口釘、200口釘已經好夠噶啦嘛嚇。同埋咧你見到呢個熊仔咧係會而家越嚟越白嘅，因為佢畫咗嗰條線咧，嗰啲 pixel 要扣翻佢咯，填咗白佢咯，唔好再搞佢啦嚇。頭先呢個50嘅數值咧係最光係255啦，最黑就係0啦嚇。你減翻嗰50啦，譬如你係最光嘅，咪慢慢填翻上去，去到25咪就係爆咯。你即係其實等佢唔好再搞嗰啲位置，佢咪越搞越精細咯嚇。就係咁嘅啫，佢個原理嚇。係啦，段曲咧基本上咧係咁依講下啦。譬如呢啲咁樣咩 cycle size 呢啲咧，就其實幾多度啊？個圓心係幾多啊？就畫翻嗰啲釘啫，揾翻個 XY coordinate出嚟啫嚇。跟住你咪就拖條線出嚟咯。條線其實最重要咧係幾多個 step？呢度當100個 step，即係條線你分100個 step 去計算去攞佢嘅 pixel 嗰個光度嚇。即係平均嘅啫嚇。譬如呢度去到呢度100個 step 裏邊都有嘅，你咪都好黑嘅，你咪就揀嗰條線咯，去計分嘅啫嚇。就係啦，係攞個平均嗰條線，平均100點裏邊最黑嗰條線咯，就咁決定咯嚇。跟住就畫翻嗰幅圖出嚟咯嚇，就係咁樣啦嚇。個原理就係咁簡單啦嚇。好啦，而家呢個 example 咧就係另外一類畫啦，就係呢幅就係我自畫像嘅一筆過畫出嚟噶啦。就係得條線條嘅啫嚇。
咁但係唔緊要嘅，對佢嚟講都係啲線條都係個 pixel 就係黑色噶嘛嚇，咁佢咪攞最多嘅線條嘅時候嘅地方俾畫嘅線嘅取線咪取到啲黑色嘅線段啦，係最多嘅嗰啲線啊，譬如咁樣畫啦，呢啲地方啦嚇，係咁畫嘅時候，佢跳到其實留意佢其實，譬如呢度畫完呢點啦，佢又可能再畫翻呢點，再畫完呢點。跟住咧，佢見到呢度有幾點啊 cut 到嘅，佢又可能又再打斜畫落嚟咯嚇。咁佢就根據頭先嗰個 algorithm 咧，就係數佢究竟佢出現過喺呢度拖過嚟嘅時候，call 100個，譬如100個 step 裏邊100點裏邊平均呢一個 path 裏邊出現嘅最高嘅分數嗰條線咯。咁佢係咁畫咯，畫完之後就將佢油翻白咗咯。你見到而家佢。呢啲地方係本嚟黑色噶嘛，成條連續嘅線嚟噶嘛，而家變咗白咗啦嚇。咁佢就唔會再取呢一點咯嚇，咁咪越取越少咯嚇，咁咪越嚟越畫嚟畫去都係真係剩翻黑色嗰地方咯嚇，所以佢就會都係勾翻個輪廓出嚟嘅嚇。好啦，比較下幾多口針啦嚇，咁呢個就係100，呢個就200嚇。咁你見到100同200口針咧個分別就好明顯，200口針就仔細好多啦嚇。咁但係好多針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密啦，密得滯嘅感覺啦嚇。咁200呢度係比較理想噶啦嚇。咁另外咧就係呢個750條線，呢個咧就1000條線嚇。咁你見到線越多，佢咪越黑咯。整體嚟講嚇，咁呢個750條線，呢個係1000條線嚇。咁但係線太多嘅時候咧，就成幅嘢就太黑㗎啦嚇。咁呢幅畫唔係唔複雜咯，所以1000條線段咧嚇就已經足夠㗎啦嚇。咁另外咧呢個都係1000條線喎。咁分別喺邊度咧？呢個10嘅意思就係嗰個 line weight 咧嚇，咁就係原本嗰幅圖啦，黑蚊蚊㗎嘛嚇。咁你畫咗條線之後，去加翻光佢啦嚇，咁咧就呢個即係加10數值嘅嚇，呢個又加35個數值嚇。你見整體嚟講咧，個 clarity 咧係清楚啲嘅嚇，成幅嘢係乾淨啲嘅嚇。雖然 number 線啦同埋針數係一樣嚇，咁啦，但係就 clarity 就清楚啲啦嚇。咁譬如啦，我開一張啦嚇，咁呢一張咧就係一樣係1000條線200口針啦嚇。咁呢個 clarity 呢度咧，嗰個 line weight 咧就係25嘅，介乎呢個同呢個之間嚇。你見到咧，去俾呢個嚟講咧，都係個底咧都係個 clarity 係清楚啲嘅嚇，咁樣啦。咁呢個係理想呢個情形嘅嚇。咁就呢張就 soft 啲啦，呢張就硬啲咯，感覺就係咁樣啦嚇。好啦，而家示範下咧，畫一個正方形嘅時候又點樣咧嚇？嗰啲針嘅形狀係正方形啦嚇。咁其實照畫嘅啫嚇，不過佢個分佈啲針嘅分佈係正方形啦，同埋見到呢啲啦原本佢係完全黑色噶嘛嚇，跟住佢畫咗之後咧，佢將嗰啲 pixel 咧加翻光去咧，變翻掃翻白佢啦嚇。咁我就唔會再重複咁畫啦嚇。咁嘅效果其實咧就感覺上有啲唔同啦嚇，比較起角啲啦呢個嚇，冇咁圓潤啦嚇，同埋你兩邊見到咧佢有條好長嘅對角嘅線啦嚇。咁之後咧就會好明顯有一個起咗角嘅，所以圓形咧我覺得係會好過正方形嘅長方形嘅嚇。但係佢原理都係一樣嘅，背後佢都係行翻攞嗰100個 step 咧，即係去計攞邊一條線咯，100個 step 嘅平均光度咯嚇，先至決定到係取邊一條線啦，下一條線嚇。如果你睇翻個比較啦嚇，呢一組就正方形畫啦，你見到好明顯有兩條交叉啦嚇。如果我畫多1000條線啦，如果畫2000條線咧，你更加明顯都有個大交叉喺度嘅嚇。同埋亦都見到線多唔係代表好咯嚇，線多就越嚟越亂，越嚟越黑咁解啦嚇。咁圓形嘅效果整體嚟講係好過正方形多嘅嚇。好啦，咁另一個角度就睇下咩相適合啲啦嚇。其實最主要我睇個光差啦嚇，咁個 contrast 係幾大啦嚇。譬如呢張咁樣啦，咁周圍都係白色嘅，其實唔適合嘅，因為呢啲白色佢都係會畫得少嘛，但係佢一定要有兩個着力點去由條線拉過嚟噶嘛嚇，咁啊變咗呢度呢兩組嘢咪好奇怪，好肉酸嘅，扯到黑蚊蚊咯嚇。咁但係如果佢外邊已經係contrast 係黑色嘅，頭髮有啲白色嘅時候咧，咁啊反而可以困到個頭型出嚟咯嚇。
咁樣啦嚇。咁所以個底色係黑咧，個人係相對嚟個 contrast 係白咧，係會好啲嘅嚇。咁呢幅相一樣啦嚇。個頭髮咧特登攞盞光喺上高照一照嘅時候咧，咁就有個 contrast 喺度咯嚇。咁時候你先至會有見到有個頭型喺度咯嚇。咁調翻轉呢張啦，個頭髮喺度，後邊係黑色嘅，咁就一撇嘢㗎啦嚇。咁或者如果後邊嗰組嘢太白咧，就會好似咁樣出嚟㗎啦嚇。所以有啲相或者我啲畫咧係比較適合啲嘅喺呢個 algorithm 上面嘅，有啲就比較差啲嘅效果嚇，就係咁樣啦。好啦，頭先嗰段曲咧，佢除咗畫嗰啲線之外啦，咁佢一條針去到下一條針咧，佢會記低嗰個針號嘅，然後咧就 export 出嚟嘅嚇，就 export 呢個file 出嚟嘅嚇。咁出嚟咧就係咁嘅樣嘅嚇。咁就譬如第129號針啦，跟住跳去173號針啦，如此類推啦嚇，有個順序咁樣啦嚇。咁我就攞呢個咧，叫 AI 幫我寫翻段曲咧，去 gen 翻佢嗰個支曲出嚟，俾 3D 打印嘅嚇。咁我先睇個樣係點先啦嚇。3D 打印出嚟咧就係咁樣一劈咁嘅嘢啦嚇。咁其實反轉去睇啊，呢幅就係呢個圖啦嚇，基本上就係咁樣嘅嚇。咁但係當然難度係好高嘅呢個 3D 打印。點解咧？因為我而家已經分咗，可能當係50層咁樣啦嚇。咁如果你落晒層，更加會跳埋晒啦嚇。咁同埋就算你每一分咗50層咁樣講啦，假設而家呢度你睇翻個 G 曲佢點樣走先啦嚇，係咁走係咁走係咁走嚇。咁每一層可能打印50條線咁樣啦，假設咁講，你都會打晒膠噶嘛啲線嚇。同埋你又要睇佢，因為冇 support 咁嘛中間。啲線咧，如果你噴口噴得太快咧，啲線會拉斷嘅嚇，太幼嚇。如果噴得太慢咧，啲線就太會墮啊嚇，跟住打晒膠啊嚇。咁所以係好多情形會出現㗎啦嚇。就算你分到咁多層都係咁畫啦嚇。咁所以要試嘅嚇。但係基本上就係同 AI 講，你要講清楚啦。你大概你個 idea 點樣啦嚇。你譬如你話要首先畫個牆先啦，有個 theme 啦嚇，跟住畫咗個牆啦，跟住你先至開始個針號開始編啦嚇，就拉過嚟啦嚇。咁拉過嚟之後，譬如我話每一個 layer 可能拉50條嘅，跟住佢就出咗之後就畫個牆啦嚇。咁但係其實每個 layer 同 layer 之間咧，其實咧你都會打力噶嘛，會撞啊嘛啲線嚇，所以呢你又要叫佢向上做一個 reset hook 嘅動作啦嚇。其實如果用 CUDA 咧呢啲咁嘅 3D 打印嗰啲軟件咧，佢本身呢個 travel 呢一刻嚟講咧嚇，佢有個咁嘅 reset hook 呢個 function 嘅呢個 option 嘅嚇，你可以揀嘅嚇。但係佢通常就 retract 嘅嚇，即係你跳高咧，佢就唔會噴頭嘅嚇。一跳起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噴頭嘅嚇。咁個目的就係因為你跳起咗你就唔應該噴嘢噶嘛，正常嚟講嚇。咁但係而家呢個唔同，而家佢就係希望係拉絲啊嘛嚇。但係唔緊要嘅，個支曲其實你自己寫嘅支曲咧，個噴頭噴唔噴嘅動作同埋你走向嘅動作咧，完全係分開嘅，所以佢可以控制得到嘅嚇。咁個支曲喺邊度睇咧？出嚟嘅支曲我睇個樣先啦嚇。個支曲係咁樣嘅嚇。你見到啦，譬如佢行咗邊條線，佢又行第一百條線嘅時候咧，佢又 G1就係叫你去走啦，佢又 X 喺呢個位走去呢個位咁樣啦。F 幾多就係個速度嚟嘅嚇。行完咗之後啦，其實佢不斷咁噴緊嘅嚇。跟住你就升上去，Z方向跳高嚇，下一個位嚇跳起啦，佢真係要噴拉過去對面啦嚇。去到另外一個位嘅時候啦，到咗嗰個位啦，向下走翻落去個Z方向走翻下去嚇。跟住就再噴咁樣諸如此類嘅嘢啦嚇，跟住就噴完之後，譬如噴到幾多條啦，50條過咗啦，跟住就畫個圈啦嚇，呢部牆嚟嘅嚇，大概係做啲咁嘅嘢啦嚇。咁實質睇翻個 program 啦嚇，個 program 其實但係最重要咧，你要有幾個參數，佢一定知嘅嚇，就係其實你嗰個 3D 打印機啦，佢嗰個 back size 係幾大啦，譬如200mm 乘200mm啦。你要畫嗰個圈嗰個直徑啦嚇係幾大啦？譬如我話150mm啦嚇，咁幾多條線啦？係 for 一個 layer 啦嚇，咁個幾多口針啦？同你頭先輸出嗰個圖，你話200口針呢度有200口針要配合啦嚇，咁
其實佢都係幾句咁樣就搞掂嘅，因為佢個動作都係畫完個牆之後咧，就開始由一針去第二針嚇。咁我針頭喺邊個睇翻去頭先個計翻佢個呢個 size 係幾大嘅時候，去俾翻嗰啲 Y coordinate 嚟佢咯。由佢1號針跳去100號針咁樣咯嚇。跟住你一扯過中間嘅時候，你先行 Z axis 行向上走，然後拖過嚟落翻去，然後噴嘢嚇，就係咁樣啦。咁不斷咁樣做咗幾日線，咁樣就咁樣咯嚇。大概動作就係咁樣啦。咁你就可以 3D 打印出嚟啦嚇。咁啊，不過我 3D 打印機就好耐冇用過啦，個墨頭都塞晒啦嚇。但係大概就係咁樣啦嚇。好啦，而家我想試下第二種畫法啦嚇，就係啲釘唔喺一個圓嘅外圍啦，而啲釘咧就喺嗰幅畫嘅裏邊嚇。呢度好多好多口釘咁樣啦嚇。咁譬如個相係咁樣啦嚇。咁呢一種咧就係揾個 Candy Edge 嘅 detection 啦。detect 到 edge 之後咧，就 plot 翻佢嗰啲點出嚟啦嚇。咁你見到好粗糙嘅係得嘅，當然啦嚇。跟住你啲釘咪落喺呢啲位咯，然後你咪再一粒口釘到下一粒口釘係咪再 determine 最近嗰個位置啦，或者最近同埋去掃過去嘅時候最黑嘅 pixel 啦嘅時候，你咪 determine 嗰個點係咯嚇。咁佢係畫到嘅，但係唔係真係理想咁理想啦嚇，唔係咁靚仔咯畫出嚟嚇，咁啦嚇。咁而呢一種辦法咧就係唔係 detect 個 edge 嘅嚇，好似呢啲你見到一層一層咧，係睇個陰影，純粹個陰影嘅漸變咧係create 嗰啲釘出嚟嘅嚇，嗰啲 point cloud 出嚟嘅嚇，咁就會有陰影嘅變化啦。呢個一定係好過呢個喺藝術角度嚟講啦嚇，但係咧佢出嚟太多釘啦，咁咧就會變到咁樣出嚟啦，好困難嘅去計佢究竟呢條線去下一條線咧。試過好多次都揾得唔理想㗎，所以最後我都冇做嘅嚇。但係我想講嘅係講佢點樣做呢個陰影呢個 point cloud 出嚟咯嚇。但係呢個點樣做咧嚇？咁就去到個段曲啦嚇。其實都係 AI 幫我寫嘅，但係要同佢講清楚個 logic 係點樣咯嚇。咁同埋來來回回去 fix 佢嗰樣嘢咯嚇。首先咧點樣去搞嗰個 point cloud 咧嚇？咁一定係同個光度咧係成正比嘅啦，譬如0:25啦嚇。咁個光度成正比就睇個 probability 啦嚇。咁個 probability 跟住呢個去 random choice 個 probability 嗰個光度嗰啲點啦嚇。但係你唔係就係正比咁簡單咯，因為好多時候係灰㗎嘛嚇。咁你咪大部分係灰好平均咯嚇。咁所以咧呢度咧輸入嘅咧就係個 cubic 嘅 function 啦嚇。你可以2次方、3次方，甚至4次方嚇。咁個 boost factor 啦嚇。咁我攞3次分嘅即係摩定正比啦嚇。你稍微真係好黑嘅時候咧，佢先個 probability 先至好高咯嚇。否則的話咧，你就係唔會中嗰幾點嘅嚇。咁你先至有一個漸變一個 area 個漸變嘅嗰啲 point cloud 打到出嚟咯嚇。呢個最重要呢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落咗嗰個針咧，你唔好再俾佢落去，再 minimum 去附近一個圈一個 pixel 咧，你唔好再俾佢落針咯嚇。咁你先至會有個漸變嘅效果咯。唔係咧就會一劈嘢就係都係好 uniform 咁打出嚟㗎啦嚇。如果呢個 minimum size 係好大嘅時候嚇，咁啦嚇，咁你可以睇下個效果啦。我 play 出嚟睇下效果啦嚇。咁而家呢度就7000口針啦嚇。我呢個拉卡我揀到1等係唔做啦，其實基本上嚇，否則佢因為太複雜會計好耐嚇，呢個就係咁啦嚇。咁如果我係 Candy Edge 啦嚇，咁我就咁行呢個啦嚇。咁佢就 detect 到一個 edge 之後，然後喺度落針㗎嘛嚇。所以但係呢啲係冇嗰個陰影嘅效果，你唔覺得係 artistic 㗎嘛？係咪嚇？就係咁樣啦嚇。基本上就係想講呢樣嘢啦嚇。咁做到呢個都幾得意，因為幾似嘅嚇。呢個係真係啲點嚟嘅啫嘛嚇。咁樣啦嚇。咁呢個就唔同嘅點數咯嚇。呢個好似係3000點，係啦。呢個2000口針，呢個就8000口針嚇，就咁樣啦嚇。就係咁樣啦嚇。